末世小丸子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呢個我哋今次咧翻嚟末世小丸子咧，講一個咧我哋成日都留意到嘅一個情況，係就係咧即係當然㗎啦，喺教會裏面咁多人係嘛，唔係個個人都會咁即係屬靈高漲啊，成日都經歷聖靈充滿啊，係嘛，即係好積極嘅咁樣嘅。咁究竟點解有一批人，我唔好講幾多啦，有一批人咧佢信耶穌一段時間㗎咯，係佢唔係唔信耶穌喎，有冇翻教會？有翻教會嘅喎，成日翻嚟喎 ，OK。但係咧講到即係參與侍奉啊，就係參與聚會啊，甚至翻小組啊，又翻下唔翻啊咁樣。即係主日咧就又唔係個個禮拜都翻啊咁樣。你叫佢幫手侍奉，哇我咁樣就好忙啊，咁樣又推搪咁樣。咁啊祈禱會唔使講添啦，從來都未見過佢嚟啦咁樣，即係咁樣。咁即係你見到一批人咧係咁樣咧，佢又繼續信耶穌，佢又繼續翻教會，但係咧你見到咧唔係好積極嘅，即係冇嗰啲我哋所謂咧有嗰團火。即係對耶穌嗰段火，咁喺咁嘅狀態之下，我哋點去要求佢或者期待佢咧，會好主動去同人哋分享耶穌咧，講福音咧，叫人哋信耶穌啦，係嘛？咁我哋想探到點解，好嘛？今次我哋一齊傾下你點解，咁大家唔好走開啦。好啊！歡迎大家再嚟末世小丸子呢個 channel 啦。大家記得咧就可以撳一撳個 YouTube 下邊咧我個 channel 個名咧，即係末世小丸子個名。一撳咧，你會入晒我哋嘅 channel 睇翻晒我哋以前咧有咁多 video。雖然我哋開咗台唔係好耐，幾個月嘅，咁但係都唔少 video 噶啦。我冇數過啦，我諗20-30個都有噶啦。咁啊都幾即係好實際嘅。我哋中意講嗰啲題目咧，係對於特別我哋啲信耶穌想做更加似耶穌嘅門徒嚟講咧，係面對嗰啲挑戰啊，或者彼此提醒嘅題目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快啲撳著個訂閱個掣啦，同埋撳咗隔離嘅鐘仔啦，咁多謝主。咁啊，Elsa，我哋今次講下點解啲人會唔係好積極？不如調翻轉講咧，點樣可以令到更加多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咧，或者成個教會氣氛咧，可以咧即係復甦上嚟啊，可以更加積極啊！你覺得點咧？好簡單啊！呢啲階段咧，你都經過啦，我都經過咗啦，係嘛？你諗翻以前自己點樣唔積極啊？冇經歷咯。我哋有個名喎，呢啲叫鹹魚基督徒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好多人都做過啫，鹹魚基督徒。係啊，冇經歷咯，冇經歷，你意思就係冇經歷，再兼且咧個教會嘅氣氛咧，亦都唔係好積極嘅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即係我講翻我自己嘅嗰個經驗咧，就係即係做禮拜啊，去做禮拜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坐喺度咧，坐個零鐘咪走咯。即係習慣性星期日返教會。係啊，咁即係完全係當呢樣嘢係即係宗教，一個宗教嚟嘅啫。我就個零鐘頭，星期日個零鐘頭去坐下咁樣就得㗎啦，咁樣即係覺得好似自己做咗本分就得㗎啦，即係冇經歷，亦都冇教導。所以就渾渾噩噩就蒙查查咯。嗱，如果你一個人咧，就係你咁樣翻教會話咧，好容易跌落咗一個陷阱咧，就係翻嚟教會咧做兩件事啫。第一個咧，好多人都覺得啦，成個教會聚會咧，主日崇拜嘅聚會咧，最緊要就係講道嘅時間啊！我哋絕對唔同意啦。大家如果有冇睇過咧？我冇提過咧。好似有講啊，即係我哋敬拜最緊要，所以千祈唔好遲到啦咁樣。咁呢個即係佢可能覺得翻嚟就係聽聖經。OK， 學聖經，聽牧師解釋聖經，聽牧師講道啦嚇，咁就係嗰度聽聖經。咁第一個，第二個咧就翻嚟見弟兄姊妹。OK， 因為有好多可能識咗好多年嘅，大家一齊翻呢個教會識咗咁多年咧，就開開心心咧，叫星期日翻嚟咧就有啲聯誼嘅時間 ，social club 咯，完咗聚會又一齊飲茶，即刻 book 台又咩咩會啊，有咩玩啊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可能呢兩個目的。networking 嘅時間就唔多覺咧過嚟揾耶穌啊，老老實實啊，即係雖然唔係幾好聽嘅，但係就係都唔多覺嘅，即係嚟聽牧師講道，同埋就見弟兄姊妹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咧變咗耶穌。就唔係好活生生咁喺我哋好多弟兄姊妹生命裏邊咧係活緊嘅。同埋咧，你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大部分教會咧都覺得星期日係最緊要噶。星期日係最緊要嘅，呢個 concept 都幾牢固啊。咁但係咧，好老實講咯，即係如果你淨係得個星期日嗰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，我算你3個鐘頭啦，好未啊？有乜用啊？你喺7日裏邊得嗰3個鐘頭有乜用啊？辦都辦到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其實教會咧就唔係星期日，
教會係應該星期一到星期日24小時。OK， 呢個先係教會咯。即係我諗翻我自己點解會有改變咧，就係因為我哋當初嗰陣時個教會嘅氣氛咧，就唔係講緊星期日㗎，係㗎，係平時嘅接觸係好緊要㗎，好忙啊！平時即係你好多機會咧，你平時 weekday 咧，你都要對住啲弟兄姊妹，你都要翻教會嘅嚇，因為又要敬拜啦，又要禱告啦，又要練呢樣嘢，又要嗰樣嘢啊，有 training 啊咁樣啦。或者係啦，或者約埋邊個去探邊個啊，去祈禱去拆偶像啊，去為人哋去醫院探病啊咁樣。所以咧，形成嘅氣氛咧就係咧，你信耶穌啦，係24小時嘅事啦。我哋之前講過一集啦，24小時基督徒啦，即係唔係一個週末嘅節目係啦，係啦，係你生活嘅一部分咯。同埋就算我都話啦，你翻到教會，你睇下張章程係咪？你睇下張章程，大部分教會咧係冇得講見證㗎。係啊，冇得講見證。咁你變咗咧，你每個禮拜翻去咧都係做緊嗰啲章程，即係做緊嗰啲 agenda 喎。即係每次都係嘅喎。你翻到小組亦都唔係啦，講見證啊。咁又要視乎咧，即係嗰日嘅敬拜啊！即係我唔知每個教會唔同啦。嗰個敬拜好唔好？你嗰個敬拜可唔可以 move 到你咧？可唔可以令到你有感動咧？可唔可以你聽咗之後或者點樣樣，你會有唔同咧？我哋試下畫另一個圖畫俾大家睇啦，即係我哋唔好淨係講負面嗰邊啊，講正面嗰邊就係我哋希望期待，我哋見到唔單止我哋個人啦，見到旁邊啲弟兄姊妹啦，甚至整個教會啊個氣氛都興旺起上嚟。咁興旺嗰個關鍵係咩咧？就係多唔多人講見證？我哋以前教會咧就係咧爭住出嚟講見證嘅，係排隊嘅。OK， 唔係話有冇講見證啊？講3次跟住冇反應啊咁，唔係噶，係你排遲啲跳出嚟排隊咧，6、7個、8個人喺度排隊，因為你主日崇拜你唔可以容許咁多人講見證啊嘛。你遲啲都唔輪到你嘅，都冇時間咧。你下個禮拜先啦，咁樣下次再早啲啦，咁樣係爭住出嚟講見證。咁大家去問下啦，點解教會會咁多人個禮拜會爭住出嚟講見證咧？咩叫見證啫？見證就見證經歷神啊嘛。經歷神就咩？就係神蹟咯，就係神做嘢咪就係神蹟咯，咁簡單啫嘛。咁即係有好多人喺教會裏邊咧，有好多人喺過去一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內咧，過去最近嘅時候咧，都有經歷神。好清楚咁嘅經歷神 ，OK， 唔係話讀一段聖經有啲睇見有啲亮光學到啲嘢有啲覺得有啲安慰，唔係講呢啲，係具體地經歷神啊。而教會好多人都係咁嘅時候咧，成個教會都幾難得啊。咁所以我如果真係可以咁樣咧，主日嘅時候可以有啲人出嚟講見證。咁你再問啦，咁點解佢哋又可以講見證咧？可以講，因為有經歷。咁點樣先有經歷咧？祈禱咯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祈禱啊，即係祈禱，就係祈禱。咁但係我哋祈禱啦，你翻去祈禱啦，咁又唔見到佢有。咁但係點解弟兄姊妹會祈禱嗱？祈禱咧，好多教會都會叫你祈禱噶，但係我諗個分別係咩咧？個分別就係咧，究竟嗰間教會嘅教導咧，有冇話過俾你聽？你祈禱之後咧，係真係有嘢發生嘅。啲咩態度先？同埋咧，係好多即係好多真實嘅見證話俾你聽，係有嘢發生噶，唔係冇嘢發生噶，即係唔係嗰啲咧係咁眯埋眼講幾句交託啦咁樣咯，即係好多時啲禱告咧，即係特別我開頭嗰幾年咧，即係翻嗰種教會咧，就係即係好行咁樣咧，即係祈禱話好啦，祈禱啦咁樣，跟住眯埋眼或者點樣，即係咧你都即係咁樣祈禱法咧，其實老實講啦，我都唔相信祈完之後有事發生啦。甚至係咩咧？就係咧，好似唔係幾好意思去問神。係啊，攞啲嘢或者求神幫助呢啲嘢。即係同埋好多框咧框住咗。我記得曾經有啲弟兄姊妹都同我講就話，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去麥當勞排邊條隊使乜祈禱啊？即係呢啲咁嘅嘢唔應該祈禱噶嘛？即係佢覺得你做唔應該煩住耶穌，係啦，耶穌咁忙，即係我覺得好多框啦，框住咗。係，我覺得咧就係令我哋平時我哋經歷唔到神嘅大能啊！
即係好似咧，如果我哋成日講話神嘅大能嘅話咧，就好似會俾人話咧係即係乜你咁樣㗎？即係好似咁市儈啊，乜嘢你都要咩咁樣？即係好似咁樣啊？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啊，即係要同埋嗱，呢啲話要咩祈禱啦？咁我想講咧就係咧，你祈禱嘅態度，即係你有冇聽過成日都啲人可能口頭禪定咩咧？成日都係主若願意嘅，係啊，即係祈禱嘅時候咧係好唔好意思嘅，係啊，甚至咧有個我中意嗰個 term 咧叫咧幫耶穌戴頭盔嘅，即係你驚祈完禱之後，結果冇嘢發生，為人祈禱又好，為自己又祈禱好，閂定後門，幫耶穌包定底先。嗱，如果你願意嘅，你咁做啦。不過你唔做嘅，我都明嘅，我都明嘅。不過即管講下啫，我都明，我唔係我講下你就會做嘅。咁我即管祈禱就講下啦。主要如果你真係想嘅，你哋有時間，你哋唔介意嘅，係嘛？你又覺得可以嘅話咧，你又有恩典就臨到嘅話咧，不如你可唔可以幫我搞呢樣嘢？我覺得呢個係限制神咯。係啊，真係好唔好意思咁樣。好限制神，即係完全冇運用神俾我哋嗰個權柄啊！我哋口講説話有權柄嘅，包括我哋祈禱嘅時候，特別係你用神嘅話語揸住神嘅應許嚟祈禱嘅時候咧，嗰個祈禱係有權柄嘅，係有果效嘅，係神會聽禱告嘅禱告嚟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個禱告嘅態度都好緊要，即係唔係咁你想經歷啊？有想見證咁想經歷噶嘛？咁你翻去祈禱啦。我哋祈嗰啲禱，你明唔明啊？祈嗰啲即係唔好意思咁，好似你煩到耶穌咁樣，即係哇敲門都唔敢咁大聲嘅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忙嘅就唔使就係我當我冇講過啦，得噶啦，我自己搞掂啦，咁樣嘅。咁你點會期待有神蹟發生咧？係嘛？所以我鼓勵咧，弟兄姊妹咧，即係你真係有啲咩特別有啲你遇到好多即係有啲困難啊、有啲難題咧，特別你自己嘅能力解決唔到咧，你真係要咧好discipline 去祈禱。你真係要每一日啦，即係我自己諗翻我講我呢個見證啦，喺小丸子。我當初咧，我第一次經歷主咧，我祈禱係咩咧？我就話俾自己聽，我今次禮真㗎 ，OK？我一日3餐，好似食飯咁樣，我就3日3次，我就逢親我去喺邊度，我喺屋企啊，或者喺公司度咧，我都入廁所。入廁所做咩啊？入廁所跪低祈禱。OK，一日3次。OK，你唔好睇少，仲有就係星期一到星期五朝頭早7點鐘去教會祈禱會。OK，我下定決心啊嗰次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解決唔到啊嘛啲嘢係咪？哇，好快脆就有經歷啊！即係你要 desperate 咧，你要懇切。我哋成日話咩叫懇切啊？即係唔係 hea 住做咯？即係呢個懇切咧，話俾你聽，弟兄姊妹係要有行動噶。係要有行動啊！因為咧，你嗰個行動咧係表示咩？係表示你對神嗰個信心啊！嗱，你做得出嘅話咧，神就會做嘢。你唔好覺得話哇咁啊，好似好冇禮貌咁樣喎。唔係噶，好似好惡咁樣。唔係噶，哇，好似好扯咁樣喎。係咪應該斯文啲啊？其實係越扯越好噶。你係求佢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好扯咁求佢啊嘛。係啊，感謝主啊！所以大家咧即係祈禱嘅時候，一定要奉主耶穌嘅名，唔係淨係最尾嗰時簽名咁樣咧，就奉主嘅名祈禱阿門。同埋咧，我會有個advice 啦，就係呢個真係好得㗎，就係你要付代價式咯，即係唔係好 hea 咁樣咯，係付代價，即係話你平時唔會咁做嘅，你而家就一定咁做 ，OK？ 即係你好似約定咗神，你一定唔會遲到，你一定會咧 commit 嘅，你一定會咧去應約嘅嚇，呢個咁嘅態度咧，你嘅祈禱咧係會特別快啲係被應允嘅，而且當你付代價嘅時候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贏咗大半啦。點解啊？因為魔鬼咧係最驚我哋付代價噶。OK， 其實我最好咧就鼓勵埋大家弟兄姊妹禁食埋添。即係我寫包單啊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咧，即係唔好意思，我呢排真係好中意講禁食，但係我真係經歷咗呢咁多次禁食，最近咧我真係覺得好正咯。即係你直情覺得你個靈裏邊咧係有能力好多嘅，就係你。特別係為自己祈禱啊，或者為人祈禱啊，真係噶要付代價，弟兄姊妹。OK，感謝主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個人又係對於其他弟兄姊妹，甚至咧集體一齊做嘅時候咧，就透過咩咧係係認真嘅運用權柄嘅禱告。OK，玩真噶，求主咧俾我哋自己親身經歷神蹟。得唔得啊？阿們，我以前咧，我哋有喺教會有個口號咧，好正。我而家同大家分享下，打出嚟咧。我哋做咗個 graphics 添啦，可以擠個手機嗰度啊。即係叫咩啊？禱告帶下神蹟，
神蹟帶嚟復興。嗱，呢個復興咧唔單止我哋個人嘅屬靈生命啦，甚至整個教會啦。阿們。所以一定咧係肉緊嘅禱告，好嘛？奉主耶穌嘅名，所以為病人祈禱咧，你又唔願意係我咁又好嘢，主啊，你願意咧，你唔得，你又得閒嘅，或者你令到佢即係冇咁痛啦咁樣。唔係啊嘛，我奉耶穌名捆綁佢裏邊所有嘅癌細胞同埋癌腫瘤啊嘛，我奉耶穌名而家捆綁佢身體裏面所有嘅病毒同埋細菌要離開佢啊嘛。神所創造呢個身體，神嘅心意對佢係一個賜下健康嘅心意啊嘛。感謝主。所以求主因為耶穌基督嘅鞭傷，我哋得醫治。阿們。宣告呢啲經文，宣告呢啲應許啊。阿們。所以我而家奉耶穌名，求主賜下呢個屬靈嘅，唔係呢個屬天嘅，同埋超自然嘅醫治臨到呢位弟兄姊妹身上面。我哋要見到神蹟，我哋見到佢被醫治。主，我相信你可以。我奉耶穌名，主啊，我宣告你係可以嘅，因為你叫冇變為有嘅，你叫冇可能變為有可能嘅。咁樣祈禱咁有火咁啊，有權柄噶嘛，係肯定噶嘛，係神啊，你一定得噶，我相信你一定得噶嘛，係嘛？因為你咁講噶嘛，手按病人，病人就必好了嘛。主，我而家就奉耶穌名，而且就咁。係嘛？就咁樣祈禱咧，就唔係即係又主若願意啊！即係你又唔介意嘅話咧，咁啊係如果係你嘅心意啊，或者你令到佢舒服啲咧，又唔係咁樣噶嘛。所以好啦，我都個 message 都 get across 啦，係嘛？感謝主，大家希望由自己做起先，好嘛？你今日睇咗呢個 video， 你信主耶穌咁多年，祈禱到咁多年，我哋頭先咁樣祈禱，你有冇試過咁樣祈禱咧？係嘛？咁係咪惡嘅祈禱啊？係咪冇禮貌啊？對神，神諗咗幾中意你咁肉緊，特別係你識得用神嘅話語同埋神嘅應許揸住嚟同翻神祈禱啊！呢個咧係必蒙應允祈禱嘅一個其中嘅方法，個 key 嚟嘅，係好緊要嘅 key 嚟嘅，就係用翻神嘅話語嚟祈禱。咁你哋首先要讀下聖經先啦，讀聖經先啦，係嘛？所以有千人仆倒在我旁邊啊，萬人仆倒在我右邊啊，這災卻必不臨到我啊！主啊，我相信啊，我成公司，我哋成個 department 係1/3人啊，呢個禮拜會收信會炒啊，要裁員啊，生意唔好啊！我知道咧，一定唔會臨到我啊，一定咧，我一定唔係嗰1/3人其中一個。你可以咁樣宣告噶嘛，你可以咁樣求主噶嘛，係咪啊？咁跟住事就這樣成了啊嘛。咁我哋即係運用我哋嘅權柄啦，係嘛？即係越講越有火啫。我覺得耶穌就係咁真實嘅。如果你可能未試過，你試過一次咧，你成個人彈起。嗰時我撳住你啊，你都要講，從周圍隔離左右同啲同事講耶穌真㗎，哇！原來耶穌係真㗎，咁樣啊，因為你祈禱真係有料到啊，祈禱真係有事發生啊，原來祈禱真係可以有神蹟㗎，唔係淨係返教會聽道理啊，大佬，唔係返教會聯誼啊，原來返咗咁多年，嘥咗好多年時間，都話見唔到耶穌，你可能都揾唔到耶穌，實耶穌衫尾你都掂唔到，係好嘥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希望鼓勵大家。跟住記住，我哋相信嘅神咧係又真又活嘅神，千祈唔好再相信嗰啲人話咩咧？2000年前到而家已經冇晒神蹟嘅，耶穌講過佢唔會有神蹟嘅，即係呢啲係廢話嚟嘅，呢啲淨係教壞人啊！大家再翻去睇翻嗰段聖經咧，我哋下一次再揾個機會講嗰個咁嘅即係嘅廢話教導啊，好嘛？祝福大家，係咁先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今日信耶穌，你聽日可以帶人信耶穌噶。係啊，你今日蒙查查都唔知咩，一句聖經未識背啊，冇問題嘅。總之你係跟隨耶穌嘅，你自己已經將生命交咗俾耶穌，耶穌基督係你生命嘅救主，你生命嘅主話咧，你絕對可以咧，但係邀請同埋帶領其他人咧，同你一樣咧，將生命交俾耶穌，係嘛？